認識白碧霞姑娘嘅人都知道，白姑娘係一位非常委身同埋忠於主嘅侍女。作為宣教士，佢喺香港協助差會建立一間又一間嘅教會。佢同本地牧者合作，積極配合教會安排侍奉，但係佢總係表現得好低調同埋卑微，係一位隱藏嘅侍奉者。同白姑娘喺青衣長康浸信會一齊服侍嘅林瑞興牧師就對白姑娘有呢方面嘅印象。白姑娘嗰個嘅牧養方式啊、態度啊，咁俾啲咩榜樣我哋啊咁我用段時間嚟到思想嘅時候，我腦海裏邊即刻有兩段嘅經文，又好覺得好適合形容白姑娘嘅。第一段咧就係喺馬太福音嘅11章29節，主耶穌話：我心裏柔和謙卑，你們當負我的軛，學我的樣式。另一段咧就提摩太後書第2章24節，經文話：然而主的僕人不可爭競，只要溫溫和和的待眾人，善於教導，全心忍耐。我覺得呢兩段經文咧好適合咧嚟到去形容白姑娘咧我心目中嘅印象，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嘅。姑娘咧就好早就到大教會嘅，即係翻到嚟。咁咧，佢俾人嘅印象咧，好高貴、好整潔。我如果用我啲溫文啲嘅字眼咧，就溫柔、溫文爾雅，好有禮貌。佢從來講説話唔會噼哩啪啦，連珠炮打咁樣，唔係嘅，佢好安靜嘅。佢談到言談咧，就舉止優雅。佢講嘅廣東話咧，好地道嘅。我諗如果就咁錄音咧，就咁聽佢講咧，差唔多咧就分唔到咧佢係外國人嚟㗎。當見到弟兄姊妹翻嚟嘅時候咧，佢會好親切同弟兄姊妹打招呼㗎，叫聲早晨啦。我諗感受到佢好表示到咧關心歡迎弟兄姊妹翻到嚟。佢都把握時間咧，崇拜未開始嘅時候，好早咗嘅時候咧，佢好把握同弟兄姊妹傾偈。當然白姑娘會特別關心嗰啲嘅姊妹啦、婦女啦，同埋咧佢主要嘅呢啲係佢主要服侍嘅對象，同咧兒童啦，大家嗰時兒童唔係好多嚇。但係咧，嗰個細路嘅時候咧，我睇白姑娘，佢會係教主日學啊。我睇佢教主日學咧，佢又準備得好充足㗎。嗰時我哋嗰個年代啦嚇，啲教材包括啲咩法蘭絨板啊、啲公仔啊、啲布偶啊咁，佢講得好生動㗎。講故事細路仔咧好中意聽，我大人都中意聽啊。其實咁另外咧就係佢主要嘅服侍對象都包括啲婦女啦。我諗大家都體驗到就同白姑娘傾偈唔會覺得有壓力，佢係一個好嘅聆聽者，好專注聽你，即係咧就 active listening 咁咧就好耐心聆聽，你好感受到佢對你嘅關心啊咁樣樣，我就覺得咧白姑娘佢係活出主嘅愛，對人咧佢唔輕看，不會輕看任何人，不論你咩背景都好，只要你樂意揾佢咧，佢好樂意嚟到聆聽。同白姑娘一齊服侍婦女嘅林瑞興師母都有同感。關於講白姑娘咧，我最深刻印象嘅咧就係佢係教會嘅首席司琴，亦都係唯一司琴。我係佢嘅應該係第一個喺青衣浸信會、喺長康浸信會嘅入室弟子啊。然後我就係第二個彈聖詩嘅。我識得彈聖詩係白姑娘教我嘅。85年我有返，但係咧就即係未喺青衣住。86年咧就搬咗入嚟青衣住，咁咧就開始跟阿白姑娘學彈藍色青年聖歌嗰啲歌。咁開始咁，我記得我識得彈聖詩咧，都係佢傳承俾我。佢好有心機去教，佢話即係你要放膽去彈，因為佢哋下邊個個都唔識彈㗎，係你最叻㗎啦。咁即係鼓勵我咯。咁呢一個係喺我生命裏邊即係啟蒙師傅嚟嘅，好好。我記得有一次喺青衣浸信會完咗之後咧，通常我哋就去街景嗰度食飯嘅。咁啊，一圍台兩圍台，弟兄姊妹食飯。嗰日食完飯咧，阿白姑娘同阿黃愛蓮咧就攞咗10幾杯嗰啲蓮花杯嘅雪糕嚟請我哋食。
原來咧食完之後咧要收翻啲杯，因為佢下個星期咧做兒童嗰啲手工啊，兒童事工嘅時候做手工，咁嘅印象好深刻。一杯嘅雪糕杯就擄掠咗我一個心啊！原來做兒童工作咧係要 well pampered 嘅，即係下個星期做嘅工作咧，今個星期或者早一個星期佢已經諗咗噶啦，點樣可以收集到咁多雪糕杯咧？就係請佢哋食雪糕啦。咁到後尾上咗嚟長康浸信會嘅時候咧，我就睇到阿白姑娘咧好積極做婦女同埋姊妹嘅工作，佢嗰種細心啊、關心啊、栽培啊，係冇人能及嘅。因為嗰時我哋個個都係有啲係新信啦，有啲係仲係湊緊仔啦，譬如我啦、阿莊太啦嗰啲都係喺度湊緊仔咧，唔係幾 free 到去做。但係白姑娘就好有心嘅，之前啊、之後啊，同啲姊妹傾偈啊、做栽培啊、探訪啊咁。應該係中阮翠芬咧，就係佢第一個做栽培嘅婦女。後來咧，佢就帶鐘太周圍去做探訪，附近啲太太啊，即係喺閒日嘅時間。咁我所以覺得，白姑娘佢即係盡心盡力貢獻佢能夠做到嘅嘢，建立教會咯。喺佢身上睇到係嗰種無私嘅奉獻同埋侍奉神嗰種嘅真心。可能冇幾多人睇到佢去探訪嘅啫，係咪？因為佢係閒時去，又冇吹個喇叭話去做，但佢真係帶到好多婦女翻嚟。白碧霞姑娘以建立信徒為重任，每到一間教會都會栽培初信者同埋建立教會領袖。而白姑娘嘅牧養信徒方式係以生命影響生命，好多時候都係一對一咁幫助信徒。陳美珍師母年輕嘅時候就得到白姑娘嘅牧養。講起阿 Carol 咧，我第一個印象就覺得佢係一個好關心人、好關心嘅人。佢咧關心人係好無微不至嘅，佢係好細心聆聽人哋講嘅嘢啦，好留意人哋嘅需要啦，好諗下自己咧有啲乜嘢可以幫到對方啦，咁佢就會諗辦法去幫噶啦。朱小永傳道同白姑娘相識，並且一齊侍奉咗一段唔短嘅日子。佢都經歷咗白姑娘對禱告嘅重視。Carol 同我嗰個關係裏邊咧，就係有一段都相當長嘅時間啦。就係佢係我個禱伴嗰陣時，我喺學基浸信會度做女傳道，咁咧就佢每一個禮拜都有一個晏晝落到嚟教會我哋嘅辦公室嗰度咧，就同我一齊祈禱。咁我哋就會分享我哋要禱告掛念嘅事啦。佢又會分享佢所關心嘅人，佢所面對嘅困難啦。咁我哋就分享完之後，我哋就彼此代禱啦，特別係我哋所討論嘅事啦。咁嗰一段時間，我好感覺到咧，就係我哋有兩個人，但係咧就好似就擴闊咗我哋成個牧養成個關心嗰個嘅闊度。咁而且喺互相分享嘅裏邊，佢俾我好多提醒啦，好多好重要嘅原則啦，好似信服啦，即係對一啲事情唔同嘅睇法喺主裏邊應該點樣睇啦，同埋喺嗰陣時我哋都經歷一啲唔同嘅困難啊，大大小小嘅困難。白姑娘重視禱告，亦都教導人祈禱嘅功效。吳師母亦有深刻嘅印象。當然咧，佢聖經嘅教導咧，我都好多，但係佢咧成日都提醒我去祈禱嘅。咁我記得好多時同佢分享真啲咩咧，佢都會話：咁我哋一齊祈禱啊咁樣。咁佢自己分享啲咩咧，佢都話：你記得為我祈禱啊咁樣。咁我覺得佢對祈禱咧好大信心嘅，佢成日都會祈禱，佢亦都話俾我聽咧，佢會 keep 住為每一個佢識嘅弟兄姊妹祈禱。喺青衣涌美村青衣浸信會，咁嗰時我哋得幾個年輕嘅弟兄姊妹，加埋阿白宣教士阿 Carol 過去嘅啫，咁就仲未有任何嘅牧者嘅。
咁我哋頭嗰幾個月咧，即係講真，都係做極都唔起啦，做咗幾個月都唔係好起。咁跟住我記得阿 Carol 咧就同我哋講，佢話：你知唔知啊？我哋只要祈禱就得㗎啦。咁所以我印象啦，佢係話叫我哋崇拜之前咧，大家早一啲返去嚟到祈禱。咁我就有呢個印象咯。咁我後來就都唔係好清楚啦，但係發覺好快脆咧，我哋就開始教會嘅人就好快脆多起上嚟咯。即係都係幾奇妙咯。所以令我感受到咧，即係祈禱嗰種嘅力量嘅。白姑娘就好似耶穌咁顧念人、建立人，係牧者嘅模範。喺呢方面嘅例子真係多不勝數㗎。白碧霞姑娘唔單止關心人，亦都重視建立人，尤其重視建立侍奉者。我哋嚟聽下林瑞興牧師同埋朱小穎傳道有以下嘅回憶。咁喺聚會之前，我哋會唱詩歌啦。咁咧，我哋就有一位姊妹，佢就都可以彈琴嘅。咁但係佢真係唔係彈得好好嚇。咁但係我哋冇司琴啊，好難帶咁，所以咧我哋咧就請咗佢彈琴。咁咧就彈，但係佢真係彈得好辛苦，個音亦都唔係好準啦。咁咧我哋後嚟咧就啱啱阿白姑娘就入嚟，咁咧就佢係參加我哋聚會，咁我咧就即刻邀請白姑娘幫我哋彈琴啦。咁跟住咧佢就同我講啦，佢就話 Winnie 啊，頭先嗰個姊妹彈緊琴，你突然間停咗佢，叫我去彈咧，咁樣咧對於佢嚟講咧，佢個心就好難受，真係唔係好合適咯。你要即係佢就係咁樣提醒翻我，要顧及別人姊妹們佢哋嗰個侍奉嗰個最緊要係佢哋嗰個投入同佢哋個對佢哋建立啦，唔係嗰個果效係點樣啦。咁我都有嘗試同自己解釋嘅，咁我就話其實咧佢都唔係好願意嘅，不過夾硬俾我拉咗出嚟嘅啫。咁無論點都好咧，即係呢一件事亦都係佢對我一個好重要嘅教導，即係喺侍奉上邊，我哋唔係睇人嘅表現係點樣，我哋關顧人嘅時候，建立一個人嘅時候，係建立嗰個嘅人最重要，唔係佢能夠做到啲乜嘢嘢。咁就其實我嗰陣時啱啱神學院畢業冇幾耐咧，冇乜嘢侍奉經驗㗎，但好感受到佢從來唔會話挑剔啊、挑戰啊，你點解唔敢做啊？冇㗎喎，佢總之就係你叫我做乜我就做乜，咁啊從來唔會抱怨，亦都唔會講人。我未聽過佢責備人啊、鬧人啊，從來都唔會，都係好溫柔嘅，亦都唔會講邊個人嘅壞話啊、是非啊，咁冇㗎。所以我就覺得呢個咧係好難得嘅一樣嘢，因為人有孤單，有寂寞，有時就會辛苦，就會講我相信佢一定有背後裏邊有辛酸嘅，但從來冇㗎。佢都係咧，都係為主而作，侍奉上帝咁。呢個咧係好值得我哋學習嘅一樣嘢。白碧霞姑娘重視傳福音，無論老幼中青，佢都有一套傳福音嘅方法，而且好有創意。劉美玲傳道都有喺呢方面嘅回憶。大家好，我係1984年代青衣浸信會嘅時候咧，認識白碧霞姑娘嘅。白姑娘深信一個人係可以信主，絕對係神莫大嘅恩典。對於嗰啲傳統嘅婦女唔相信有創造主，白姑娘仍然係會堅持用不死嘅信心咧，同佢哋嚟到傳福音嘅。就好似我媽咁樣啦，佢發現咧，如果佢買一束唔同類型嘅花嚟到送俾我媽媽咧，佢係唔識得欣賞嘅。於是佢就再接再厲咧，就買咗一堆好多唔同款嘅蔬果俾我媽媽。今次咧有得食啦，阿媽咧就真心咁體會嗰啲蔬果嘅形態真係好奇特喎。從此咧佢就相信世界上真係有一個創造主嘅。劉美玲傳道喺父母信主嘅過程中，唔單止受到白姑娘嘅幫助，仲得到好重要嘅提醒。對於我爸爸嗰啲咁爛賭嘅人啦，佢亦都唔放棄嘅。其實我每一次同我爸爸講福音，佢都冚埋嗰本聖經，我係非常之灰心喪志。佢病危嘅時候，我因為咧係太過焦急，冇信心，
我就同神咧係發問陣啊！我同神講：如果你想去信耶穌咧，你就叫牧師自己打電話俾佢啦。我好感恩，我記得白姑娘咧係安慰我，佢話唔好用人嘅智慧去限制神嘅恩典。結果神真係感動牧師自己揾我爸爸，我父母先後都信咗耶穌。從嗰時直到40年之後嘅今日，我都相信神係有更大嘅恩典。我好勇於靠住十字架去傳福音，我都帶咗唔少係人哋眼中覺得好硬心嘅人、好頑固嘅人嚟信主。係啊，我深信唔應該用人嘅智慧去限制神嘅恩典。喺牧養過程之中，少不免要幫助信徒面對罪同埋屬靈掙扎嘅問題。白姑娘對罪敏感，而且勇於面對，讓別人為自己嘅罪代禱，成為信徒學習嘅榜樣。劉美玲傳道喺呢方面曾經得到白姑娘嘅幫助。我好佩服白姑娘，佢係非常之認真咁面對自己嘅罪嘅。如果神咧提醒佢驕傲啊、嫉妒啊咁樣咧，佢唔單止咧係自己會痛悔認罪啦，佢亦都有勇氣咧公開咁寫喺嗰啲嘅代禱信裏邊咧，讓其他人咧係為佢祈禱嘅。佢就係咁認真嘅用聖經嘅應許去面對，讓自己咧真正嘅脫離卑賤嘅事，繼續成為聖潔合乎主用。就正因為佢係咁唔介意將佢嘅軟弱同我哋嚟到去分享，就令到我哋咧都好放心、好坦白咁樣同佢分享我哋嘅軟弱。就好似咧我拍拖嘅時候咧，都會遇見唔同嘅試探啦、引誘啦，同埋掙扎，甚至咧好多次想過咧係分手。我哋都會約白姑娘出嚟傾下偈嘅。佢會好接納我哋，聆聽我哋，同埋為我哋嚟到去祈禱啊，令到我哋嘅內心咧真正得着赦罪嘅釋放。我一生都受佢嘅影響，認真嘅對付罪，亦都唔介意坦誠咁向人分享自己嘅軟弱，令我所牧養嘅羊同樣都有嗰份嘅安全感，同我一齊坦誠認真嘅對付罪，一齊更新過得勝嘅生活。面對屬靈掙扎，朱小穎傳道係點樣得到白姑娘嘅關心？亦都同樣嘅參與咗喺學基裏邊嗰個嘅牧養工作。咁喺當中仲有嘅咧，就係有一啲屬靈上面嘅掙扎，好多時喺靈裏邊一啲嘅掙扎咧，你唔係咁容易同人哋分享得到嚇。咁咧佢俾好多好重要嘅提醒俾我，亦都會俾一啲嘅禱文俾我，教導我點樣去藉住呢啲嘅禱告嚟經歷呢啲嘅掙扎啦。咁所以當然就係喺成個同佢相處嘅學習嘅裏邊咧，禱告肯定就係我哋兩個裏邊好重要嘅一段日子，亦都係對我喺成個我屬靈生長啊、牧養啊各方面咧，都係一個好大嘅幫助。白姑娘嘅牧養模式重視每一個人嘅需要，有時候會花好多時間與個人建立關係。真正係以生命影響生命，與信徒同行。我覺得白姑娘佢真係盡心盡力，係咪就敬虔安靜咁就你覺得佢係同埋佢做實事，就少説話，多做事活出真愛呢個係好好嘅一個生命榜樣。佢生命本身就係一個信息嚟嘅，其實。因為咧，佢咧係會同我哋一齊生活嘅。佢唔似即係我哋一般咧返教會咧，我哋可能只係坐喺度聽傳道人講道啊，或者係聽佢教主日學啊，即係好多係純粹係教導咯。但係 Carol 咧，佢俾我感覺咧，佢係同我一齊生活嘅，即係佢從生活裏邊咧去教識我好多嘢咯。咁舉個例啦，佢有一段時間
咧，佢會約我一齊去打波嘅。咁啊，又同我打下網球啊，打下壁球啊咁樣樣。佢話我哋要一齊做運動啊咁樣。咁同埋佢咧又會即係問我有咩代禱嘅事項啦。咁佢會為我祈禱，但係每一次咧，佢都會講翻俾我聽，其實佢有啲咩需要代禱喎。咁然後咧又叫我為佢祈禱喎。咁所以我覺得呢個感覺咧係非常之好，即係唔係單向咯，佢係同我一齊生活嘅。喺好多時咧，即係同佢傾偈嘅時候，佢嘅教導咧，佢係會話俾你聽啊，我係咁樣諗㗎，佢覺得聖經係咁嘅睇法，我都會咁樣做。如果我咧就會咁樣做啦，咁樣樣。咁我覺得係即係好似同佢一齊生活咁樣樣，令我好感受到咧好似耶穌咧同啲門徒一齊生活咁樣樣，即係唔係淨係好似喺教會裏邊上主日學啊、聽道啊咁樣樣咯。咁所以呢一種嘅一齊生活嘅牧養咧，係非常之珍貴咯。阿白姑娘咧就係我有另一個好深刻嘅印象，係一件唔開心嘅事。咁因為我個女咧88年嘅時候咧就開始身體有問題啦。咁阿白姑娘好用心、好真心、好關心，但係就唔會打擾我。佢為我哋祈禱，甚至咧佢發動美國教會嘅弟兄姊妹，為一個女仔叫做 Holly， 係6歲嘅，佢有白血病，為佢祈禱啦。咁喺好艱難，喺醫院掙扎奮鬥嘅日子咧，收到呢啲卡咧，透過白姑娘俾我哋咧，我哋覺得白姑娘真係默默嘅用佢嘅生命嚟支持我哋嘅生活。白姑娘係一個好好嘅聆聽者，好好嘅同行者。咁係咯，佢同啲姊妹啦，不論喺涌美村嘅時代，上到嚟長康嘅時候，係啦，我哋南傳道，我嗰陣時啦嚇，即係教會未有你傳道啊，嗰啲就咁睇等我哋都係啲細路仔咁細個嘅時間，我哋都照顧屋企都照顧不下。但教會所有嘅基本就差唔多所有嘅輔理工作，我哋冇特別話要assign啊，行政上點樣分配，但係白姑娘背後做咗好多關心啲姊妹，年青嘅又有嗰啲已婚嘅婦女又有，咁呢個係大家眾所周知㗎，同埋感情係好深嘅，我唔捨得佢。咁我喺青年團體嗰度就係職員啦。咁白姑娘係我哋嘅導師喎。咁每次開會咧，佢都係好準時咁同我哋全程咧係跟住我哋一齊開會嘅。咁有一次咧，我同佢傾偈嘅時候咧，就忍唔住問佢啦。我話白姑娘，其實咧你同我哋一齊開會咧，會唔會覺得好悶啊？我見你都唔係好講嘢嘅咁。咁白姑娘就咁講啦，佢話：我唔會覺得悶㗎。其實我係嚟幫你哋㗎嘛。但係如果你哋都搞得掂，你哋嘅意見都好好，即係好好，咁我就唔會即係加意見嘅，因為最主要係你哋諗到咯。但係如果你需要我幫助嘅，咁我先至會俾意見嘅。咁佢呢一個嘅回應咧，俾我一個好大嘅提醒，即係作為一個領袖咧，就唔係話或者去幫助人咧，就唔係話即係要俾好多意見人哋，反而咧就係即係俾適切嘅幫助人哋咯。咁所以咧，我覺得佢就俾我一個喺我侍奉上邊咧，俾咗我好大嘅提醒。咁呢個係一個即係好好嘅榜樣嚟嘅，其實。白碧霞姑娘每到一間教會，都建立同埋栽培唔少信徒領袖，並且以身作則，成為信徒榜樣，令到教會工作得以承傳落去。我記得阿白姑娘臨離開長康嘅時候，係翻去述職嘅。咁翻去述職嘅時候咧，佢就話：長康我哋好似91年自立，91年自立㗎嘛教會。話長康都成熟㗎啦，咁我咧第日述職翻嚟咧，就去另一個新開嘅工場㗎啦。咁即係佢有咁嘅意向。咁於是，我哋都好唔捨得，就整咗一本，應該係好似紀念冊咁樣俾佢。咁呢個都係我哋即係好似係教會嘅傳統㗎嘛。由阿白姑娘開始做咗一本紀念冊。嘅印象裏邊好深刻嘅咧，就係有一次咧，就喺教會裏邊咧，都同一啲弟兄姊妹喺意見上面咧，都有啲嘅即係
紛爭啦嚇，咁變咗咧都有啲唔開心嘅嚇。咁啊 Carol 咧就即係約我傾偈啦，咁我亦都解釋咗咧，即係我自己嘅諗法。咁白姑娘咧佢就咁同我講，佢冇話到我錯，佢話其實唔需要紛爭㗎，亦都唔需要拗㗎，因為神會俾我哋知道咧邊個啱嘅。咁所以我哋使咩爭呢？如果佢覺得佢啱，咁咪由得佢去試下咯。咁如果佢試到有困難嘅或者有問題嘅，佢自然就知道自己當初佢個決定係唔啱啦。咁所以即係神會俾佢知道。咁所以其實你係唔需要咧為咗呢件事而唔開心嘅。咁呢一個提醒咧對我真係真係好大嘅幫助啦。即係因為即係我就係一個好容易就會即係為咗呢啲小事而唔開心嘅人。但係其實神去喺後邊知道晒一切，佢會俾我哋知道邊樣係啱，邊樣係唔啱，或者神想我哋點樣樣，我哋唔需要為呢啲小事而同弟兄姊妹有紛爭嘅。咁白姑娘就係一個咁樣樣，佢好平淡咁樣就教導咗我一個即係好重要嘅道理咯。咁呢樣嘢亦都係令到我咧係即係到而家我仲係覺得對我係好大幫助嘅。白碧霞姑娘作為一位美國宣教士嚟到中國人嘅地方，憑住佢對主嘅忠心同埋信靠，唔單止融入中國人社會，更喺建立香港教會出咗唔少力。嚟到呢一節嘅最後，我哋想引用黃慧心院牧對白姑娘嘅印象作為結束。我係喺長康成長嘅慧心，一開始我上教會嘅時候就上白姑娘教嘅主日學，佢教得生動活潑，又能夠道出真理。直到今日，我仲記得佢當時講嘅比喻。嗰陣時，神對初信嘅我嚟講係抽象遙遠，唔可以觸摸嘅。但係白姑娘就好實在咁同我哋一齊生活，將神嘅形象反映出嚟。白姑娘委身於神，邊度有需要佢就去邊度。佢唔企喺講台度講道，但係佢嘅生命就一篇好動人嘅篇章。佢喺成人兒童主日學裏邊教導，喺團契之中牧養。佢仲喺教會裏邊服侍，做埋清潔、掃地、洗廁所嗰啲工作。我覺得每樣交託佢嘅侍奉，佢都好盡力咁完成，而且仲係帶住溫柔嘅微笑樂在其中，從來都唔會計較係乜嘢角色同崗位。我覺得佢嘅委身係佢對神全然信服嘅結果。我可以好自如咁向佢傾吐自己嘅心事，佢會好安靜咁樣聆聽。我可以信任佢一定會守秘密，更加唔會去判斷人。佢曾經同我分享過，當佢牧養一啲好困難嘅個案嘅時候，佢係一隻手扶持住嗰個姊妹，另一隻手緊緊咁握住上帝。佢話咁樣先至有能力與人同行。佢嘅言行其實都影響住我今日點樣喺院牧嘅崗位上邊服侍。我衷心咁祈求神祝福佢，恩待佢忠心嘅僕人。